嗨，話你聽4種唔食皮就笨嘅生果。第一，檸檬，成日以為檸檬汁就等於維他命 C， 原來錯重點。科學研究指出，檸檬皮嘅維他命 C 遠超過檸檬汁3倍以上，佢仲可以中和體內嘅自由基，同埋有抗癌嘅潛力，即係你嘅身體拆彈專家。只要切片浸水，或者將檸檬皮刨碎佢，灑落你最中意嘅食物度，既方便又養顏。第二位，雪梨。佢好似雀斑咁嘅外皮，其實係非水溶性纖維，能夠促進腸道嘅蠕動，幫助你暢通無阻。第三，蘋果。蘋果含有褐皮素，係天然嘅抗炎高手。如果你批咗皮，就等於 cut 咗佢一半功效，就好似你返工返咗成日，就係出得一半糧。嗱，呢個先肉赤啊！提子皮含有極大量嘅白藜蘆醇，你嘅心血管係最中意佢嘅。嗰啲路易24啊、Lafite啊、Vougeot啊，啲紅酒之所以賣到咁貴，除咗格調，當然就係佢健康又有益啦。跟住你就話我怕農藥啊嘛，鬼唔知咩？其實只要食之前先浸清水15分鐘，然後再開住個水喉沖刷佢嘅話，咁就可以沖走大部分嘅農藥噶啦。識得洗就可以食埋佢啦。